咁而家咧又係同雅各嘅旅程啦。嗱，我講過啦，喺亞伯拉罕之後咧就應該係以撒嘅，但係其實個主角咧其實係雅各㗎噃。不過咧呢一章咧26章就特登咧就講咗以撒嘅一個好特別嘅故事。咁之後咧佢又退咗去後邊嘅咯喎，個主角又會翻去雅各度啦。好啦，咁而家咧咁就26章1至6節。嗱，咁之前咧就講到佢哋出世嗰陣時即係佢兩兄弟個媽咪個肚墩度打交啦咁即係講咗一段啟示對我哋一種啟示咁之後咧就講到就嗰個以掃咧就因為一個紅豆沙咧就將佢個長子名分就賣咗俾雅各哇！即係呢個雕咧真係唔係講少真係邊個蝕底邊個有着數咧，係咪真係3歲定80，即係由出世嗰時咧爭先恐後就想出，即係想出世先嘅想做大佬，點不知就做咗二佬就靠咗呢條橋咧就變咗做大佬咯喎真係3歲定80因為咧佢係以色列嘅祖宗咁所以咧今日嘅以色列人你發現佢啲性格都同佢好相似係啦。咁所以咧我哋慢慢要睇下呢個雅各之後發生咩事。不過咧今日咧就係講佢以撒即係佢老豆係啦，即係亞伯拉罕個仔啦嘅事蹟。咁咧好快就讀俾大家聽創世記26章1至6節好快咁佢話咧亞伯拉罕嘅日子咧，那地咧就有一次饑荒這時又有饑荒，以撒就往基拉耳去到非利士人嘅王亞比米勒那裏。咁耶和華就向以撒顯現說你不要下埃及去，要住在我所指示你的地，你寄居的地我必與你同在，賜福給你，因為咧我要將這些地都賜給你和你的後裔我必堅定我向你父亞伯拉罕所起的誓，我要加增你的後裔像天上嘅星欖樣多，又要將那些地都賜給你嘅後裔，並且地上嘅萬國必因你嘅後裔得福，都因亞伯拉罕聽從我嘅話遵守我嘅吩咐和我的命令律例法度。以撒就住在基拉耳。好啦，得6節嘅啫。咁又係啦，咁即係我哋又睇一睇提一提一啲要點然後咧就將佢背後哇對我哋嘅重要喺邊度咧咁留心咯噃好啦，咁咧就一開始咧就提到佢阿伯爺亞伯拉罕喎，係啦，咁嗰時有饑荒，今次又有饑荒。如果你大家記得咧嗰個亞比米勒係咪就係亞伯拉罕以前曾經去過個地方將祝福帶俾呢個王亞比米勒王咁而家咧今次咧以撒因為饑荒又走咗去嗰度喎，咁樣嗱，今次咧就耶和華就向佢顯現啦，咁就係哇你就唔好落去埃及咯噃，咁樣咁嘅奇怪嘅如果你記得上一次都唔係上一次就係再上一次饑荒即係第一次饑荒嗰陣時即係聖經記載嗰陣時，亞伯拉罕係走咗去埃及嘅噃，係嘛？嗱，今次上帝向以撒顯現嗰陣時，佢叫佢唔好落埃及喎。嗱，咁即係代表乜嘢咧？咁即係話咧，其實以撒係有心想落埃及嘅。如果上帝喺呢一度唔出聲嘅話，佢就衝咗落去埃及，又再整，即係又整鑊金噶啦，即係又行差踏錯啦。咁所以咧，上帝今次就同你講唔好落去啦，咁樣係啦。咁就話要住在我指示你嘅地方，係啦。嗱，咁其實嗰個基拉耳咧其實
嗱，好可能係今日嘅家騷啊，係咪同我哋近排發生嘅事好有關係呢？係啦，就係嗰笪地方，嗰笪地方呢，一路以嚟舊約啊，嗰笪地方呢都係同非利士人有關嘅啊。其實非利士人遲啲你就會知噶啦，佢時時同以色列打仗嘅喎啊，打咗幾千年，打到今日係啦，所以咧真係冇話講啊！聖經咧一早已經提示咗我哋啊，佢哋係即係世仇嚟嘅。咁佢係留咗喺嗰笪地方，係啦。嗱，仲有一樣嘢喺一路以嚟咧，上帝都冇乜嘢話即係要你唔好做，係啦，即係通常都唔會話不要。其實呢一度咧，呢個其實係上帝好少叫人哋唔好做某樣嘢啊。上帝都係勸人做某樣嘢多嘅，係啦。咁所以咧，上帝就唔係嗰啲獨裁就話我唔俾你啲乜嘢，唔俾你乜嘢。上帝唔係啲咁嘅人啊，唔係咁嘅上帝啊。咁所以咧，你要留心咯啊，就係睇下點解後邊佢又講咗一番説話。好啦，嗱，咁佢就重新啊，上帝將佢同佢伯耶起誓嘅嘢咧，就重新講俾以撒聽，係啦，即係話呢笪地方我要俾你啊，賜福給你啊，你嘅後裔要繁多啊，多到好似天上面嘅星咁多啊。基本上呢番説話其實佢同亞伯拉罕以前講過嘅。嗱，我亦都相信啊，佢伯耶一定會同以撒提起就話，喂，上帝曾經咁樣即係promise 過我，係啦，應承過我話呢笪地方係咁樣嘅，咁樣啊，就好似咧上帝就俾咗個支票啊，亞伯拉罕，嗱，你隨時可以去我嘅銀行兌現一樣，就將咗呢個承諾其實係交咗俾以撒嘅。咁奇怪，咁既然係咁，點解上帝又重複講多次咧？咁樣嗱，留心咯。好啦，嗱，第5節佢就話，都因亞伯拉罕聽從我的話而嚟嘅。哦，原來嗰個承諾背後其實係同佢聽從我嘅話有關啊。嗱，呢度更加明顯講明啦，都因即係話全部都係因為亞伯拉罕聽從我嘅話。嗱，即係翻譯上面咧，佢就翻譯到好似我命令你聽話咁樣。頭先我講過，上帝嗰啲只係忠告嚟嘅啫，係啦，你可以唔跟㗎，但係跟嗰個咧就有好處，係啦。咁所以咧，你就唔好覺得上帝係嗰啲專制者，係啦，你唔聽我要殺咗你，唔會㗎啊！你唔聽上帝講冇所謂，係啦，你走寶啫。但係亞伯拉罕咧就聽從咗上帝嘅話。嗱，咁如果你詳細去睇翻呢一句説話就話聽從我的話，係啦，咁奇怪啦，就係有邊個人聽得到上帝同佢講嘢嘅咧？我諗大部分嘅人都唔會覺得我聽到上帝講嘢，係嘛？我上次已經打過比喻啦，即係上帝就好似同我哋打緊牌咁樣。喂，你要睇下上帝出牌，你先知究竟上帝想同我哋講乜嘢啊？個被土你即係一指中的，就話就照佢嘅話講，係啦，因為上帝都冇講過嘢佢只係睇到上帝做嘅嘢啫。咁所以咧，佢話聽從嗰個聽其實你要用個心去睇究竟上帝出咗咩牌嘅喎，即係唔係話上帝我命令你一定要咁樣做，唔係咁嘅喎，係你個心要夠清留心聽，你先知原來上帝嘅意思係咁樣，係啦。咁所以咧，佢原來佢個伯耶亞伯拉罕咧就好心思細密即係同上帝打慣牌。佢一打番子，我就知你喺度做緊慢子或者係做緊清一色係嘛？咁所以咧，佢見到上帝咁樣嘅行徑咧，佢識跟係啦，好似同佢坐大啲咁死跟咁樣。好咯，所以咧，我哋要用呢種方法去睇呢段經文咧，你就會明原來佢個心睇得清楚。原來咧出邊而家個時勢就係咁樣，
你就要審時度勢，知道下一步點樣做先至可以保住個家咯。好啦，咁後邊呢，原來啊就話哇，又有吩咐，又有命令，又有律法，又有法度。嗱，咁啊講到好似有法律咁樣。喂，亞伯拉罕嗰時係冇國家噶噃，佢只係一族人嚟嘅啫噃，即係有啲僕人啊，屋企都唔係好多人噶啦，係嘛？咁所以加加埋埋都係得嗰幾廿人，可能幾百人咁上下嘅啫。咁其實咧，佢講緊呢啲都係佢持家嘅道理啊，係啦，即係話你點樣管理好你自己嘅家啊？持家有道咁嘅意思，係啦。咁但係咧，呢啲律例或者之後咧，就慢慢引申到咧，就係呢個族越嚟越大，越嚟越大，呢個家族越嚟越大，係啦。咁就嗰啲就慢慢變下咧，就變咗做家規啦，係啦，亦都可以話係以色列人嘅家規，亦即係可以話今日以色列嘅法律啊。所以咧，你可以睇得出啊。即係從呢個亞伯拉罕呢個一丁人啊，變成一個家族，然後變成一個國家。哇！呢個演變咧就係喺聖經度就表露無遺，寫低啊，等後邊嘅人可以參考咯。係啦，好啦，咁再想提多一提，係啦，即係我哋所謂嘅信仰係咩咧？其實我哋個心思細密要睇到啊，嗱，聖經就話聽到啦嚇。其實我哋係睇到啊，上帝嘅作為係啦，咁你聽到啦，睇到啦，咁你就嗱，咁啊你自己決定跟唔跟嘞噃啊？即係二仔抵死跟定唔跟啊？你話你跟好咁樣咧，即係代表你有信心去跟啦。嗱，冇信心嗰啲嚇，即係話我唔信係啦，我都係跟翻自己啦。我都係驚驚地，我唔跟嚇，咁就。即係就將啲牌就掉咗出嚟咯，放棄啦嚇 ，OK 啊，咁啊嗱，咁嗰啲啊執唔到寶啦，但係拿住二仔底死跟嗰啲啊，即係有信心啦，咁你即係跟啦。嗱，呢啲咧我哋叫做信心啊，即係聖經裏邊我哋叫信心啊，咁你跟住上帝繼續打嗰鋪牌，上帝就跟足佢頭先講嘅承諾要你地下即係你嘅後裔繁多。嗱，你留心一樣嘢咧嚇，遲啲你會知噶啦。以撒咧淨係得呢兩個仔嘅啫，佢唔多噶喎。仲有佢冇第二個老婆添啊，佢又好醒目啊！你點樣睇啊？屌佢點樣醒目咧？你就好啦。咁啊嗱，上帝同佢講咗啲番説話咧，佢就好乖喎，佢就住在基拉耳咯，冇繼續向前走啦即係冇繼續落咗埃及，佢就停咗喺嗰度。即係好簡單咁樣講一講，其實佢個心就想落去埃及噶啦，嗰度好嘢食，係啦，有奶茶飲。上帝叫你唔好去，留翻喺度，係啦，我祝福你我與你同在咁樣。但係咧，上帝同佢講嗰時，佢只係將佢同伯耶講嗰番説話重新一次講俾以撒聽嘅啫，佢唔係直接話以撒我要祝福你，連佢伯耶講嗰啲嘢都唔提。唔係喎，佢提起佢伯耶嘅喎。嗱，呢度係有啲味道啦嚇，咩意思咧？嗱，我哋住喺美國係嘛，我哋啲後生係嘛，尤其是佢哋好講自己嘅權益㗎嘛，係啦，即係我英文叫做 individualism， 係啦，即係個人嘅個人嘅權利，好主張個人權利。係啦，佢哋好少講話佢屋企佢個家庭係啦，即係佢唔係當嗰個係一個個體，就係一個家庭做個體，佢當自己一個係個體嚟啊！嗱，呢個就出問題啦，即係話上帝祝福我嘅係我嘅，唔係我老豆，亦都唔係我啲仔女，係啦，淨係我嘅啫。上帝淨係祝福我嘅啫，但係上帝要提醒以撒，喂，係。雖然上帝係我哋嘅上帝個人嘅救主，但係你唔好忘祖喎，忘宗喎，係啦，因為我哋嘅祝福其實係由上帝祝福我哋嘅父母或者更早佢嘅爺或者更上
由嗰度一脈相承到我哋呢一度，所以千祈唔好唔記得咗上邊我哋以前嘅祖宗，更加亦都唔可以忘記我哋後裔喎。咁所以呢，當我哋講我哋個人權利嗰時候呢，你要諗埋你啲屋企人係啦，嗱呢度呢，上帝就同你講，提醒你我同你伯爺講過噶噃，咁以撒呢，哇你睇下佢好乖就留喺基拉耳。如果你記得上帝提咗亞伯拉罕幾多次，重複咗呢番說話起碼3、4次3、4次，亞伯拉罕聽唔聽啊？嚟你估啦，上帝有冇提亞伯拉罕？喂，你唔好落埃及，佢冇聽啊。聖經就冇話到嘅，但係呢，你見到上帝要同佢出手，你一早已經知道上帝就會提，其實就一定有提佢，只不過當時亞伯拉罕個信心呢，就係唔係啊嘛，我都係落埃及好啲咯，咁樣係啦。咁亞伯拉罕就冇聽，就搞到一身蟻咁到而家佢個仔呢，又想重操故業爭啲行差踏錯，上帝就提佢，你唔好落去咁樣好乖佢冇落。上帝就提咗亞伯拉罕3、4次，以撒呢，同佢講一次即聽，哇正唔正啊？呢個後裔真係乖到不得了，係乖仔嚟嘅，係啦。上帝一講即聽，因為點解呢？你諗清楚，亞伯拉罕呢就好似係我哋即係第一代嘅基督徒，係啦。嗱，好似我咁樣我父母唔係基督徒嚟喎，我係可以話係第一代嘅我唔知佢數到邊度係基督徒我唔知。但係呢，喺我嚟講呢，我離鄉別井嚟到呢度係做咗基督徒，其實我哋係第一代嘅基督徒。你話跌跌撞撞咩為之基督徒都唔知後來信咗主原來會好似聖經咁嘅喎咁樣嗱，咁我哋就係第一代基督徒係啦。咁我個仔呢，就似以撒啦，係啦，佢就係第二代基督徒係啦。嗱，第二代嘅基督徒有啲唔一樣嘅喎，因為佢哋有父蔭係啦，即係話佢哋有父母係一個佢哋嘅榜樣。信仰信心嘅榜樣，咁所以呢，以撒係第二代嘅基督徒。嗱，你諗一諗，有幾多個即係話父母基督徒個仔女都係基督徒嘅呢？嗱，唔係必定嘅喎，可以係有基督徒，亦都冇基督徒嘅家庭，兩樣細路都有嘅喎。嗱，喺呢一度你就睇得出呢，以撒係 number one。係啦，聽話聽到咧，因為點解咧？佢老豆教得好咯，或者係上帝教亞伯拉罕教得好，而佢將佢嘅經歷就同以撒講咗，所以以撒係真係乖到加01係啦。咁所以咧，記住除咗上帝又將我哋伯爺嗰啲祝福就同我哋再提一次千祈唔好忘祖記住你個伯爺。除此之外，你仲要將佢成傳俾你啲細路，等佢哋明白點樣跟上帝。咁所以呢，如果你話係到美國我哋真係要記翻起美國係點樣立國嘅呢？其實係有一班基督徒由歐洲坐咗5月花號嚟到美國呢個新大陸，都好似亞伯拉罕咁樣嘅。個祝福咧就由呢一班人一代傳一代，代咗我都唔記得100幾200年啦，我都唔記得咗，唔好意思之後嚟到今日嘅人仲記唔記得當時佢個祖先係點樣嚟到美國嘅咧？呢笪土嘅咧，所以係啦頭先嗰度再重新再讀多次第5節，都係因為亞伯拉罕聽從我嘅話，遵守我嘅吩咐和我的命令律例法度而興旺起嚟嘅。所以一個國家強盛係有原因噶，唔係就話上帝保守我就發達，你搞錯。原來係要聽話
命令律例法度，呢個就係我哋嘅祝福啊！咁啊，願神嘅祝福祝福你嘅一家，係啦，昌盛啊，大到好似亞伯拉罕咁犀利，係咪？下次再見，拜拜。